知大家有冇睇過李小龍嘅《龍爭虎鬥》電影呢？冇睇過唔緊要，因為我之前都冇。喺我近嚟睇完呢套電影之後呢，就決定帶大家嚟到李小龍《龍爭虎鬥》電影勝地巡禮。要去到呢啲電影拍攝嘅地方，其實行山路線都有嘅，係由赤柱浪琴園行過去大潭機槍堡嘅必經之路嚟嘅。但係由於呢一個始終都唔係行山嘅 channel 嚟啦，所以關於路線我都不作多介紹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就可以上網 search 翻呢一條大潭機槍堡嘅路線。趁而家行緊嘅途中，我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套《龍爭虎鬥》電影嘅劇情啦。呢一套電影係李小龍主演嘅第4部武打電影，亦係佢生前最後一部完整嘅作品。呢部電影係1973年7月26日上映，而喺上映之前嘅6日，亦即係1973年7月20號，就係李小龍過身嘅日子啦。而《龍爭虎鬥》嘅故事就係講述由石堅飾演嘅韓先生同李小龍飾演嘅李先生，佢哋大家都係少林弟子，但係韓先生就背叛咗師門，佢買咗一座私人嘅島嶼，喺島上面進行毒品生產同不法交易。呢一座島呢係禁止外人進入嘅，而且所有人都係禁止攜帶武器嘅。只有每3年舉行一次嘅世界比武大會，先至可以俾其他人有機會踏足呢個島。咁我哋嘅主角李先生就係受到師傅嘅委託，叫佢趁比武大會期間登島去清理門戶。喺座島上面，李先生要深入敵陣去揭發韓先生嘅陰謀，同時亦要同世界各地嘅高手過招啊！好啦，劇情就介紹到嚟呢度，我哋而家呢，就差唔多嚟到第一個拍攝嘅場地啦，轉個嶺彎就到噶啦。今日天氣都唔錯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前面有幾級樓梯啊？呢一個就係我哋第一個景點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李小龍喺《龍爭虎鬥》入邊去到韓先生個島上面登島嘅地方啦。大家認唔認得呢個海蝕洞呢？請跟我嚟啊！呢一個位置呢，原本真係一個碼頭嚟嘅，但係荒廢咗好耐啦，所以拆嘅都拆晒，而家呢，就剩翻幾級人造嘅樓梯啫。咁我哋睇完嗰個碼頭之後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穿過呢個石灘就見到有幾級石屎樓梯喎，我哋10級以上啊！因為我黐咗部360喺個心口度啊，所以有時件風褸呢會遮住咗個鏡頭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各位。咁我哋上到樓梯嘅頂部行一陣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堆獨木舟喎。咁唔知邊個劈晒喺度啦？呢一度呢，轉左啦，上面亦都有絲帶指路嘅。咁我哋繼續行上呢個斜坡，都有少少斜度嘅，不過都唔算難行，斜坡都好短嘅。行一陣之後呢，我哋開始見到啲人為嘅建築啊，就係呢個樓梯啊。咁我哋沿住樓梯繼續上去啦。呢啲樓梯應該係以前通去網球場嘅樓梯啊。陣間我會同大家講解下呢一度背後嘅歷史。上到嚟之後呢，見到好多樹根包住咗啲建築物啊。咁我哋沿住呢啲樹根繼續行。沿途其實都好多垃圾啊，同埋呢都有唔少網球喎。我諗係樓上美國會嘅網球場打落嚟㗎。
好啦，差唔多行到盡頭呢，又見到有幾級樓梯喎。我哋上到樓梯之後，右轉都見到有絲帶指引嘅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就會去到第二個景點啦。呢一度呢，就有人稱之為大潭廢堡啊，因為佢係一座圓頂型嘅建築物啊。不過其實佢好細間嘅，都唔係好似一個城堡嘅。咁啊，牆上面穿咗個大窿喎，我哋喺個窿度望入去先，入邊都有少少暗啊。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入邊咩景環先。呢一間圓形嘅屋仔呢，其實曾經係香港4大家族羅文錦家族嘅範圍嚟嘅。咁啊，以前曾經係一個網球場嘅更衣室同埋洗手間嚟啦。因為羅氏家族都相當之中意打網球嘅，所以你喺龍爭虎鬥入邊見到呢，佢哋比試同埋習武嘅場地呢，其實全部都係羅氏家族嘅網球場嚟嘅。從電影片段之中見到啊，呢度至少有4個網球場相連啊，可見羅氏家族有幾咁熱愛打網球啊。而地下呢，亦都有網球場嘅白線清晰可見嘅。不過而家大部分嘅網球場都已經拆晒㗎啦，有一部分呢係被納入作美國會嘅範圍之內嘅。不過呢，我就唔係會員，所以入唔到去啦。好，我帶大家睇下呢咁嘅環境先。呢一個窿呢，有人估計係受到戰火嘅摧殘而穿咗嘅，不過真相就不得而知啦。外面呢，雖然而家啲雪遮住，其實就係一個無敵大海景啊！好似做緊樓盤廣告咁樣。雖然屋裏面呢而家已經滿佈 graffiti， 但係你都可以睇到裏面有唔少好英式嘅設計啦嘅裝飾。圓形嘅天花板，咁呢間房仔入去呢，就應該係洗手間嚟㗎啦。哎呀，有啲暗。你睇唔睇到盡頭？其實有個廁所啊，已經爛咗㗎啦。呢一啲水喉通呢，應該就係洗手盆嘅位置啦。好，出返去先。啊，上面有個氣窗喎。咁啊，喺電影入邊呢間屋呢，就係冇出現過嘅，不過佢就被用作李小龍嘅更衣室啊。我哋行去間屋仔後面睇下咯。哦，上面呢度呢，而家入邊已經係美國會嘅位置嚟㗎啦。咁我哋已經入唔到去啦。呢度，喂，喂，成地都係網球啊！可能係美國會網球場嗰邊打過嚟嘅。哎呀！啲欄杆都爛晒啦，但係都可以見到啲欄杆呢係相當嘅裝飾 decorative 啊。喺呢個更衣室外面呢，係有大海嘅海景啊！哇，喺度換衫都真係幾爽。爛晒啦啲欄杆，翻入去。好，咁我哋睇完李小龍嘅更衣室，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先。咁我哋出咗間屋仔之後，一直行出去，沿路呢
好多人抌咗啲唔要嘅花盆出嚟啊！其實真係有咁多人種花咩？又點解要咁辛苦搬落嚟呢度抌呢？真係唔明啊！行咗冇幾耐呢，我哋就見到一條引水道啊，對面呢就係護土牆嚟嘅。咁我哋穿過呢個引水道，然後沿住護土牆一直行。呢個護土牆其實以前呢都係羅氏家族嘅網球場範圍嚟嘅，亦即係龍爭虎鬥入邊比武嘅場地啦。咁其實都真係好大，因為呢個護土牆我都行咗一段時間先至行到盡頭啊。咁不如就趁而家我行緊嘅途中，同大家講多啲關於呢套《龍爭虎鬥》電影有趣嘅事實啦。當年電影開幕嘅場面呢，就係李小龍同埋洪金寶嘅對打，而當年尚未出道嘅成龍喺影片之中呢，亦都飾演一個俾李小龍秒殺嘅對手啊。而飾演最終 boss 韓先生嘅石堅，其實拍攝嘅時候佢已經係60幾歲噶啦，但係同李小龍嘅對打戲呢，基本上都唔用替身，而係親自上陣啊。因為佢本身亦都係一個少林拳嘅高手嚟啊。我覺得石堅真係好敬業啊，令人佩服佩服。行咗咁耐，都差唔多到護土牆嘅盡頭啦。咁就差唔多到護土牆盡頭嘅時候呢，就有一條斜路落下面嘅。咁呢度都相當之斜啊，要小心啲行落去啊。上面都有絲帶啦，為去大潭機槍堡嘅人引路嘅。咁我哋好快咁行過呢條斜路之後呢，就會去到下一個景點噶啦。呢一個位置就係僅餘嘅網球場遺跡啦。以前咁大個網球場，而家淨係剩返窄窄嘅一項啫。雖然個網球場大部分都已經拆咗啦，但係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外牆啊，仍然係保留返原本嘅狀態嘅。咁李小龍同害死佢家姐嘅仇人就係喺呢個網球場進行比試噶啦。大家認唔認得呢一啲磚牆，仲有呢一個拱門呢？李小龍曾經通過呢一度進入比試場地噶。哇，真係型到爆啊！以前每個網球場都有幾個呢啲入口嘅，不過而家淨係拆剩2個噶咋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個頻道，記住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